美容院做完 treatment 都係用佢嘅銀色面膜㗎，只要嗰間公司有啲良心，做完一啲高能量機，基本上都係用佢哋隻銀色面膜㗎啦。講真，而家就勁啲啦，大家買藍色啦，金寶寶係啦。我哋嘅第一批貨嘅時候已經 sold out 咗㗎啦呢個，咁就係新鮮到講，呢個就係最新嘅冰藍色，可以話係取代咗以前舊式美容院用嘅一啲嘅面膜啦。咁佢呢個咧就係最新3.0嘅進化版，係啦，超級補水，超級咧係勁收毛孔嘅，保證你82%降紅。冇錯，保濕力啦、鎮靜力啦，敷上去嘅嗰個冰涼感咧係真係好過銀色咧多請嘅，真係升級㗎。係啊，同埋佢係即時降溫4.6度咯，係好敏感啦、好紅啦、好乾啦，佢係完全係超級無敵勁鎮靜、勁保濕、勁紅嘅人士，毛孔粗大啦、爆發啦、做完treatment啦。其實呢幾日咧點解我皮膚又好翻咧？係啊，我晚晚都敷蠶絲面膜，199蚊10塊，299蚊20塊，係新出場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冰紙，敷完之後咧唔係淨係冰咁簡單，佢係令到你個皮膚咧識發光，透亮肌、美白去黃，均勻成個膚色嘅。一敷完一拉落嚟，哇變咗好似阿妹咁樣啊個樣，真係好白，100遮3醜啊嘛，好白好白。係有煙酰胺，跟住有玻尿酸，同埋咧有馬燕鹼，咁啊專係放一啲暗沉肌膚啦、色素唔均勻肌膚、熬夜肌嘅，用煙酰胺嚟做核心。喺40塊嘅 mask 咧，藍色廿塊、紫色廿塊咧就掂住咧會另外再送2塊銀色俾大家，私底下銀荷包送俾你哋嘅。係啦，咁點樣敷咧？藍色同紫色都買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隔日敷。係啦，有需要嘅時候咧，一日我哋做補水，另外一日咧就係做美白咁。